Nam Mô A Di Đà Phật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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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蓮友們，南無阿彌陀佛！大家新年念佛更好啊，好唔好啊？歡迎大家參與新春祈福法會啊！新年呢，家家戶戶呢，最緊要貼上一個咩字㗎？係啦，就個福字啦。咁呢個福字真係好重要㗎喎，證明人人都想有福啦。咁如果我哋想揾到幸福，我哋點樣先至有呢？咁啦，其實幸福咧，一般人咧都會同呢個金錢掛帥嘅，係咪啊？有錢我就幸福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所以咧離唔開個錢啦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有錢咧，第一咧金錢可以照顧到家人嘅生老病死。你知喎，一個人生老病死用唔少錢㗎，死一死都要5、6萬嘅。我聽去大酒店係咪先啊？用唔少錢嘅。第二咧就話可以咧做我哋想做嘅事，因為你冇錢咧就冇可能做嘅，你有好多理想亦都冇可能嘅。但係呢兩樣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咧係第三樣嚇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我哋有錢嘅時候，我哋個心咧就係話我能夠幫助一啲能力好弱嘅人，能夠轉化，令到佢哋改變生活嘅環境，咁呢個咧先至你真真正正收到呢個福喎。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呢個對社會嘅報恩啦、父母恩啦、上天恩啦、國家恩。咁所以報佛恩咧，佛教咧就教到我哋最緊要咩啊？惜福，惜福仲要廣結善緣咯。正所謂咧，口福先係載物㗎。如果你冇呢個福咧，你冇可能㗎。所以點解有啲人一生嗰個命運咧咁薄啊？人哋講啦，真係福薄啦。咁當然啦，佢今生或者過去生，佢所積嘅福係好少啊嘛，咪薄咯。人哋都積得多嘅，咁咪好命咯，就係咁解啫嘛，係咪先啊？咁所以口福載物好緊要嘅喎。如果呢個人有福咧，我講你聽啊，佢啲錢咧唔使去追㗎，啲錢係追翻你轉頭㗎。嗰啲錢咧自然咧吸引過嚟嘅，唔係好似而家世間搏命去揾啦，唔係嗰種啊。我講嗰種咧財源滾滾就係咁樣啦，唔係你好用力去追嘅。真係有福嘅人咧，啲錢係送到埋嚟嘅喎，係嘛？所以咧，我哋知道人生咧，其實咩最重要咧，就係個心思，係咪啊？咁樣如果我哋做好呢樣嘢咧，我哋嘅福報自然就提升嘅。咁一般人咧，即係講話要有行運啦，係咪先啊？嗱，即係正如所講啦，係咪啊？行運咁你行運，咁你要行噶嘛？你唔行嗰個運點樣轉啫？係咪先？冇可能噶嘛？行嘅意思即係要做嘢啦。通過努力啦，係咪？如果提早俾你咧，你反而唔珍惜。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哋咧唔需要求太大嘅福報㗎。有啲福就夠啦。因為太大嘅福報嘅人咧係唔會珍惜。再加上咧，佢點講咧？佢唔係通過自己努力去爭取翻嚟啊，變咗咧佢就覺得咧已經係必然嘅事，並唔係好事嚟㗎。我講你聽係咪啊？尤其是有啲人都少年得志啊，嗰陣時真係財大氣粗啊，真係語無倫次㗎，係咪啊？所以咧就變咗咧，好多人咧就選咗福嘅。福咧可以爭，亦都可以選嘅喎。所以譬如咧嗱，好簡單，人人都最緊要咩咧？恭喜佢咩啊？個個都話：我梗係要身體健康啦，係咪啊？有健康你可以咁講，好多嘢你做到。冇健康，講真，有嚿金俾喺地下，你都冇本事執。係咪先啊？所以健康係最重要，但我哋想健康唔係空口講白話噶嘛，係咪？我祝你健康，你真係可唔可以會健康噶？你就想咯，只不過係個祝福你啫。咁你就諗下啦，我想健康，我喺生活上點樣配合呢個健康？係咪啊？我嘅生活習慣，我個思想心態純唔純正咧？係咪？咁我生活習慣，譬如食埋晒嗰啲冇益嘅嘢啊，係咪？心理又唔平衡啊，你唔好以為喎。身體要健康，心理都要健康㗎。有啲人咧，佢好似生活冇乜嘢啊，係咪啊？
好似健康，實際上個心理係唔健康㗎。諗埋晒嗰啲好多負面嘅思想啊，嗰啲咪就心理唔健康咯。所以點解而家有咁多人咧，咁咪憂鬱症啊、躁狂症啊，嗰啲咪心理問題啊，係咪先啊？所以好重要㗎。咁所以飲食習慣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好緊要。如果我哋如果你話師傅唔係喎，我自問我生活習慣都幾好啊，咁點解仲係有病㗎咁嗱？咁佛教都真係有講㗎，十佛呢啲咪業咯。係咪啊？我哋過去所形成嗰種業啊，就係我哋世間所講就係命運啦。呢個業咧就過去到今生我嚟形成嘅咯，就藏咗喺我哋白色田裏邊，叫做阿賴耶識。阿賴耶識你走唔甩嘅喎，所以咧你唔好話我幾十歲先得癌症。我講你聽，我哋有幾個我識有幾個朋友，嗰個仔啊同埋個女啊，3歲就得癌症咯。咁你喺度諗啦，3歲食過咩嘢啫？係咪先？3歲食奶啫嘛，點解有癌症啊？嗱，呢啲就係過去嘅業因。過去嘅業因咧就嘅定業噶咯，就你唔係咁容易改噶噃，係咪先？你唔係後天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咁樣狀況，你就知道啦，之前做落嘅因嚟嘅。所以嗰個因咧，而家3歲就顯現出嚟。你話好可憐啊咁嗱，喺因果裏邊咧，冇乜話可唔可憐嘅，個個都要受嘅。係咪先啊？只不過我哋唔知道忘記咗唔知道以前做過啲乜啫，係嘛？但係你唔知道唔等於你唔使受喎，係咪啊？藏咗喺個資料已經係印晒落去噶啦，所以我哋每個人嘅面貌長相指紋都唔同噶，係咪啊？如果你話人死如燈滅嘅，咁我哋今生應該個個人嘅樣貌一樣啊，命運一樣啊？點解唔一樣啊？過去所有嘅資料所做嘅善因惡因唔同嘛？係咪先？咁已經刻晒喺我哋面上，掌紋、指紋。咁你呢個點講咧？先天已經帶嚟嘅咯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要明白啦。所謂咧，一命二運就三風水，四積陰德就五讀書，係嘛？所以命就先天嘅。先天點你生長邊個家庭，邊個你父母，你已經定咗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呢個係個先天性。咁第二就係咧。一命二運，二運我剛才所講啦，運就係要行動咁解，唔係咧坐喺度等運到3就係風水啦，風水即係話咧輪流轉。譬如好似今年我唔知邊個犯太歲啦，總之咧好多人咧去啲廟宇度拜太歲攝太歲係咪啊？佢唔明白，其實風水係輪流轉㗎，唔係話你攝咗就得㗎，係冇嗰回事嘅。而且太歲咧喺我哋嘅命學裏邊咧，係同我哋咧影響我哋係好少嘅。影響我哋咧最大就係我哋個面、時辰八字同埋我哋個骨骼，呢個先係真正影響我哋嗰個命嘅啫。其餘呢啲咧都係為咗搵錢係咪啊？個個新年去拜歲，攝多啲錢呢啲嘅，呢啲係商業化啫。真正嚟講，你諗下，每一個人，譬如咁講，今年屬狗唔好嘅，犯太歲。咁係咪全部屬狗嘅人都唔好咧？我講你聽，爭一個時辰出世都唔同啦，係咪先？你個面相亦都唔同，係咪啊？你個八字亦都唔同，點會話全部屬狗嘅人犯太歲咧？係冇可能噶，係咪先啊？所以呢啲係叫咩？商機啊！實際上冇呢樣嘢噶，係啲人咧編造出嚟咧，等啲人咧越嚟越迷信，越嚟越迷信，即係話冇咗自信。有自信咧，人唔會向外求噶，係咪啊？一切係由自己心中嗰度開始嘅。呢個中心點就係自己主宰嘅，唔係出邊噶嘛，係咪先啊？所以咧，我哋要明白甚至有好多人咧點講啊？仲有講嘅啦，落地喊3聲啊嘛，好醜就命生成咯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呢個咧就話咧，18歲之前咯，18歲之後就你自己掌握噶啦。已經唔關父母事啦，父母已經將你養大成人嘅啦。嗰陣時你嘅思想行為形成咗咩思想，咁你今後嘅命運就係點樣行落去噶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風水輪流轉嘅，大家唔使驚，係咪啊？咁4就係陰德啦，陰德即係行善積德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好緊要啦。5就係最緊要讀書，因為所有嘢咧未必屬於你，只有讀書嘅學問，你嘅見識廣博。永遠睇喺你身上，
一個人見識廣博，佢嘅思想係敏捷嘅；見識唔廣博，個家庭主婦成日屋企煮嗰兩餐嗰啲咧嗱，你見佢做嘢就知噶啦，因為個圈子細啊嘛，係咪啊？冇見識啊嘛，咁佢個思想咁狹窄，你話啦，佢可以做到咩事咧？做唔到噶啊！所以咧，一個人讀書咧，見識啊，好緊要噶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啊，俾自己咧讀書學習做人嘅道德眼界放大，眼界放大並唔係話而家啲人好好噶，係咪啊？年年暑假帶啲小朋友通道玩，你聽清楚咪係玩啫，唔係見識啊！真正見識，你帶去一啲唔同嘅地方、落後嘅地方、貧窮嘅地方，乜嘢地方都去見，好嘅要見，唔好要見，呢個先叫做真係見識。而家啲邊有見識噶？你問佢翻嚟，邊度好玩咯？係咪啊？和牛又好食咯，乜嘢好食啫嘛？有咩見識啊？佢只能夠答到你呢啲啫嘛。而家問嗰啲風土人情係點噶？唔知咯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個個父母都係咁噶，年年暑假帶小朋友出去，嗰啲唔係叫見識啊，嗰啲係去玩咋，係咪啊？你搞清楚啊，係咪啊？眼界冇放大到，心態亦都冇放大到。我哋要知道係咪啊？喺呢個世間，我哋要俾佢知道，喺屋企有父母護佑你，出到去呢個世界就唔一樣啦。出到呢個世界係好艱難生活嘅，唔係容易噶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哋知道咯。譬如有人有命，點解咧？嗱，點解人哋咁讚啲英雄啊？因為啲英雄乜都冇，係咪啊？自己做出呢個命運出嚟，係咪啊？經過奮鬥，提升自己能力。你睇下內地啊，而家好多學生嚟到港澳讀大學咧，佢哋係最叻嘅，前10名都係內地嘅學生。港澳嘅學生咧，完全追唔上。點解啊？佢哋嗰個奮鬥心好犀利，好勤力。港澳嗰啲就唔係啦，喺溫室喎。你睇下我哋有個年友啊，佢又開補習社，都話唔敢話啲小朋友嘅，一話啲小朋友啲父母同你反面喎。你諗下啦。係咪先啊？錯都唔敢講啊，係咪啊？費事同我反面啊，帶埋呢個學生走啊，唔同我補習，咁我咪又冇收入，因為你父母唔中意我哋話佢啊，係咪先啊？所以呢個就形成咗而家呢現象，全部內地嘅學生嗰種奮鬥心勝過港澳多聲啊！我講聽呢個世界而家就係咁樣啦，因為咧而家咧好多人咧點講啊？從小咧都係咧好愛錫啲小朋友嘅。我日求夜求，希望咧我啲仔女咧事事順利。事事順利嘅人會唔會有成就？冇能力嘅人點有成就咧？係咪啊？我識有2個朋友都係，一個係3個仔，一個係4個仔。發願係點啊？我要咧為4個仔都能夠買到一間屋，為佢做牛做馬都制，做到自己殘晒都制。你點解要為佢孭呢啲嘢咧？我講你聽，暑假都唔會出嚟幫手噶，佢開素食店噶嘛。4個仔女冇一個出嚟幫手嘅，你諗下啦，你仲想去望子成龍，係咪先啊？即係好多父母咧，以為話我俾最好嘅嘢佢，唔好話經過有咩苦難啊，係咪啊？當然我哋唔希望佢大嘅苦難，但係小嘅挫折係佢成長嘅基石嚟嘅。所以點解有啲人咧自殺死就係咁咯。好好環境啊，佢唔明喎，佢問我點解我個女會自殺咧？20歲啫，大學畢業。我聽一個人太好環境咧，佢係點咧？覺得冇目標，唔知人生為乜。我眼前一切都有咩動力啊？冇動力喎，咁就去死啊！我講我聽，有啲就相反，搏命去吃喝活樂。所以我哋唔好求佢一切順利，唔需要噶。好多樣嘢，上天安排俾佢一個成長嘅機會，一個琢磨嘅機會啊！都冇琢磨，你仲希望望子成龍？係啊，後生嘅時候你咪為佢做牛做馬咯，做到半死啦，老咗係點啊？做妹仔咯，你睇翻你面色咯。而家好多父母都係咁噶喎，睇翻仔女面色噶喎，佢又以為咧同啲仔女住好有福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咧係點啊？而家啲人咧就唔中意做家務啊！男又係咁，女又係咁，新抱又係咁，自己個女都係咁，唔做家務。咁你同佢一齊住，你又唔忍得，唔忍得你同佢做埋。咁你唔係做妹仔做咩啊？
有咩幸福可言啊？真係錫你嘅人啊，都唔會俾你辛苦啦，係咪先啊？但係而家嘅人咧，好多都係咁樣，尤其是父母咧，好多時候咧，已經係點講啊？即係咧，唔識得愛惜自己嘅，唔識噶。總之，全部心血放晒喺佢身上。你放晒身上可以，但你亦都要放翻喺自己身上，你都要平衡嘛，係咪先啊？你唔係所有嘢同佢鋪好晒條路，你可以喺家庭同佢鋪好嘅，出到社會你可以同佢鋪到咩啊？喺屋企你個就去小王爺都得，出到去人哋會唔會當你小王爺啊？係咪先啊？所以我哋要明白，少少挫折就等於激勵，唔好擔心啲仔女。哎呀，希望一切順利，你咧你就傻啦！我講你聽，呢啲咧唔會有成就，唔單止唔會有成就，仲啃老啊！而家唔少年青人喺屋企都係咁樣啊，出去做嘢唔中意啊，係咪啊？喺屋企啊漚啊，就係咁啦，冇所謂啊，因為屋企有得住啊嘛，食又唔食得幾多，咁咪出邊咁受氣，我唔做咯，邊個造成？諗都諗到啦，係咪先啊？所以咧，我哋咧唔好話希望仔女咧事事順利啊，唔需要噶，係咪啊？所有嘢咧要經過磨練先至得噶。你睇下嗰個叫咩啊？全紅嬋出身環境好差噶，係咪先啊？命運唔係好噶，7歲就去跳呢啲跳水，好艱苦練啊，係咪啊？你睇下係咁樣磨練出嚟噶，呢啲佢係屬於咩啊？贏咗自己嘅命運，呢啲先係值得讚賞。老豆剩落俾你有乜好讚賞啊？你可以用得幾耐啫？係咪啊？轉個頭都揈晒咯。呢啲就唔一樣啦，係咪啊？喺內地仲有一個叫咩龐眾望呢個學生哥啊，內地好多，係咪啊？個媽又係殘廢，個爸又有精神分裂，佢自己亦都有心臟病，佢都可以讀到而家做博士添。係咪啊？所以話咧，天作孽猶可為，天就係先稱我條件不足，但係你亦都可以改變喎。自作孽就不可活啦。好多自己攞嚟衰噶，出身好啊嚇，無憂無慮啊，你以為佢好咯嗬？結果咧做孽，嗰啲就攞嚟衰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哋咧一個人有福，亦都係自己收；選福亦都係自己喎。你睇而家有啲人啊，我以前咧做過工作都係噶，我見到好多父母。真係買好多嘢俾小朋友，好多好多，甚至有啲咧俾1000蚊佢，你揀粒水晶啦咁，啲水晶好貴啊，係咪啊？佢就有得去揀，即係好多咧已經係用物質去交換佢啊，交換佢對佢嘅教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話教養啊，你識教先好養，你又唔識教，只係用錢去滿足佢咯，好多係咁樣啊。嗰個男仔啊，小朋友應該係7、8歲，肥嘟嘟噶，個樣好有福噶，10個書包，全部名牌書包。我睇住佢喎，睇住佢幾年，個樣一路損晒福。以前肥頭得意喎，而家隻耳仔縮晒水喎。所以話相由心生喎，你有個福相，你唔識得運用呢個福相，你都係冇用噶。假如我哋個相唔好，我識得運用佢，識得善用佢，你個相一路變噶喎，明唔明啊？所以話一切福田不離方寸啊，所以啊，你諗下而家好多人咧，有一個你實知啦，袁了凡，好多人都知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年輕嘅時候咧，俾啲命理先生批佢咧，科舉次名嘅啫，命係得53歲，而且冇仔女，佢係好信命運。直到37歲，佢遇到雲谷禪師指點佢，命係由我作，福自己求噶。透過佢呢10年8年行善積德，終於打破呢個預言，有仔女，長壽74歲。所謂了凡四訓就俾我哋知道噶，唔係咁嘅，係可以變嘅。問題你想唔想變？你唔想變嘅，咁咪跟住呢個命運行到最後咯。咁你就唔好講話，哎呀，點我一世咁老到咯，係咪先啊？你冇奮鬥過啊？你冇喎，係咪先啊？所以你睇下孫悟空都係啊，佢話我命由我不由天啊，係由我自己啊，天啊，係咪啊？表達咗咧，唔向命運低頭，主宰自己命運嘅決心，
所以咧，你諗下，連孫悟空都咁講，點解啊？因為佢知道所有嘢係我哋個心作怪，個心心行先咯。但我哋一般人唔係，係咪啊？一般人咧福行先，以為我有福就好啦咁。如果你個心冇行，你個福點會到咧？唔相應嘅，我意思即係話，譬如你話師傅，我恭喜我發財。第一，我又唔係做生意，係咪先？第二，我又唔會賭錢，我何來會發財啫？唔相應啊！我哋要求咩嘢咧？一定要相應。你求嘅嘢唔相應咁啊，點會心想事成啊？係咪先啊？呢個係自欺欺人噶咯。甚至有好多人點講咧？而家好興嘅，去整容整到個樣咧好年輕都有，一睇就知道整咗啦，係咪？一個50幾歲嘅人點可能變咗18歲咧？你個樣點整都得，你整唔到你嘅命運咯，整唔到你嘅掌紋，整唔到你嘅指毛，係咪啊？你個樣好年輕，但係你嘅內臟、心肝脾肺腎可唔可以年輕啊？一樣60歲咪60歲咯，係咪先啊？整容樣就變咗啦，但係可唔可以改變你唔貪嗔痴啊？可唔可以令到你有福報啊？係咪先啊？你睇下以前 Michael Jackson 個樣本來都時時正正，整容整到古古怪怪喎，成個樣走晒樣添啊！我講你聽，呢啲已經毀晒容喺毀晒容。上天俾你個樣，你都去破壞佢。父母俾我哋嘅係咪先啊？除非你係交通意外撞到面目全非，咁你梗係要整啦。如果個人好端端咧，冇必要去整啦，因為你個心變，你個樣就變咯。你個心唔變，樣變冇用嘅喎。所以佢哋成日要點啊？修理咯，成日都要修理嘅喎。整咗容你話一次㗎？唔係啊。其實我講起上嚟，起碼17、8年前，我一次去上海，去坐嗰個大酒店，嗰次唔知係去學心靈課程嘅。咁咧個導師話：嗱，你睇行來行去啲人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度有10個着咗5個整咗容㗎。嚇，咁誇張？佢話係，內地好普遍整容。整咗之後點咧？你唔衰得噶嘛，係咪先啊？越嚟越要求高，呢度靚完又到呢度，呢度呢度，梗係幾年後咧就變晒質咯。你搏命俾錢去保護翻呢個面咯。你諗下先，我哋平時一個人咧，唔係有病都唔想做手術啦，係咪咁講？有病做手術嘅無可奈何，逼住啫。無端端去搞呢啲咁嘅手術，你話係咪真係自己攞嚟啊？係咪啊？嗰啲痛苦你諗下。係咪先啊？老嚟更加多病苦啊！我哋聽，所以我哋知道好多嘢咧，佛家叫我哋講，係咪啊？要自然，唔好咧喺度咧，即係喺度自己做作，唔好咁樣，係咪啊？所以話咧，天作孽猶可為啊嘛，自作孽不可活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嘛？一切福田不離方寸，從心而覓，感無不通。意思就係指世間所有嘅功德都係來自於自己嘅內心，心咧係我哋耕耘呢個心田。斷惡修善，咁就能夠感通天地，獲得福報。咁呢個咧係強調心性呢個命運嘅根本。好嘅風水亦都代表咗，係咪啊？因為點解啊？福人就居福地喎。你冇呢個福你居呢個地你都唔長久嘅喎，係咪先啊？所以福人自然居到福地嘅，唔需要你去特別去，一定要掘咗人哋個咩祖先嗰啲墳墓啊。呢個風水地你攞咗人哋最好風水地都冇用噶，唔係你噶嘛，唔係你噶，有乜用啫？係咪先啊？係你嘅嘢自然有嘅，唔係你嘅嘢強求都冇用嘅，同你都唔配，係咪啊？所以話厚德載福同埋德不配位啊！就算我而家俾一個世界上最好嘅風水地你個德配唔配到呢個位啊？你都配唔到，有咩用咧？係咪先啊？所有嘢一定要相應嘅，唔相應嘅嘢你就係妄想啦，係嘛？所以佢話咧，一切福田不離方寸，福田就指功德福報，方寸就指我哋嘅內心。含義就話所有福報離不開呢個心，心係根本，心能轉境，從心而覓，感無不通啊，係嘛？所以六祖壇經亦都有講啦，強調唔好喺外求福，反而咧係自省咁咧。你咧一路一路去改變咧，真係個樣係會變噶嚇，我都見唔少掌紋都會變噶，你可以試下噶。你而家咧用啲墨印咗啲手掌
你又發我1年或者3年，我要去行多啲善事，改下自己脾氣毛病，你個掌紋都會變嘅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可以試下㗎。你印咗幾年後再睇翻，你就知道個掌紋一路變。同埋一個人福薄嘅人都係嘅喎。佢當佢越行善咧，個耳仔以前係老鼠耳都好啦，佢收收下隻耳仔又有肉嘅喎，係咪啊？所謂相係由心生㗎，隨住你個心境去改變嘅。唔係喺外邊嚟嘅，係自己嘅心境。正所謂咧，由內而外㗎嚇。咁所以佢話啦，人咧係嘛，強調咧唔好向外求嗱。咁所以我話風水輪流轉呢個咧就係真嘅。人人咧都係中意靚，都喜歡照鏡，尤其是女性。咁啊，關於照鏡咧有一個非常著名嘅故事，白雪公主佢個繼母皇后有一次咧就同啲講呢個魔鏡，皇后咧日日問魔鏡，魔鏡呢個國家最靚邊個女人啊？咁佢就話啦，魔鏡就話啦，尊貴嘅皇后，你咪係呢個國家最靚嘅咯。咁後來咧，當白雪公主長大咗之後，皇后又問魔鏡啦，魔鏡，邊個係國家最美麗嘅女人啊？魔鏡回答，皇后啊，從前係你係國家最靚嘅美女，但係而家變成白雪公主啦。皇后聽咗之後好嬲喎，將個魔鏡打碎咗，派人咧去殺呢個白雪公主。所以咧，照呢個魔鏡嘅後果咧，就反映我哋自己嘅妒忌。人好多時都係嗰個妒忌，人哋正所謂憎人富嘅厭人窮啊嘛，有好多人係咁樣嘅，自己冇嘅嘢咧，人哋有又唔抵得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嗱，我哋要明白，儒家咧嘅思想教我哋同人哋相處，佛家咧就教我哋同自己嘅心相處，而道家咧就教我哋咩啊？同大自然相處。大自然咯，如果我哋冇大自然，我哋點樣喺度生存咧？係咪啊？我哋一粒米呢個大自然啊，有水啊，係咪啊？所有嘢萬物先至能夠成為一粒米噶，係咪啊？所以如果我話你想揾十方財，但係你冇十方嘅心啊，你嘅心量啲咁大，點揾呢？係咪啊？譬如我哋將內在敵人變成朋友，人係有命嘅，將你嘅命嘅價值發揮，凡係眾生都有個常，有心做就做，係咪啊？唔好諗太多啊！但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心理準備，逢係我哋想好咧，一定係點啊？好事多磨，唔會就咁俾你嘅，好事一定多磨噶嚇。第一，我哋嘅命運就遺傳嘅因素啦，仲有童年嘅教育好重要，父母嘅關懷亦都好重要嚇。第四就學問啦，第五就入社會嘅時候，第一份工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嘅喎。第一份工佢遇咗挫折之後咧，佢就好弊噶啦，唔想行噶啦喎。所以佢踏出社會第一份工咧係好重要嘅嚇。第六就話有冇一啲好嘅朋友，係咪啊？好嘅朋友可以咧同你傾心事啊，係咪啊？係一啲良友咯，唔係一啲豬朋狗友咯，係咪啊？啲世間好多屬豬，好啲屬狗噶中意同啲屬豬屬狗嘅人喺埋一齊嘅喎，因為屬豬屬狗嘅人識氹你嘛。去吃喝活樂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襯埋嗰啲咧屬豬屬狗嗰啲嘢。我意思唔係真係屬豬屬狗啊嚇。咪咁你問下人，你係咪屬豬㗎？你係咪屬狗㗎？我唔同你做朋友，唔係咩意思啊？而係佢個行為係咪啊？成隻豬成隻狗咁樣啊咁第七就係遇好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咧最緊要咧唔好有錯嘅心態先，係咪啊？唔好怨天尤人先。第八就係婚姻啦，婚姻好重要嘅嚇，係我哋一生人嘅伴侶喎。咁好啦，中年之後啦，理財、職業、名利、信仰，保障自己啦。病咗咧老人嘅心態啊、疾病啊，係咪啊？咁呢個都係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知道富貴真係如浮雲嘅啫但係而家好多人咧，點解話難教咧？好難教㗎，而家啲學生點解難教啊？唔好講學生難教，你哋都難教啊！唔好講學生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個鹽好貴，鹽好貴啊！你聽唔聽學錯我講啊？尊嚴好貴啊！唔係你食嗰啲鹽好貴啊，係我哋每個人嘅我執個尊嚴好貴啊！我中意係咁啊！所以點解佛陀話活法眾生難調難服，就係個尊嚴太貴咗。我中意係咁啊，唔聽人講咯，
係咪啊？如果個人啊放低嗰個尊嚴，虛心學嘅話，你嘅得益真係不少咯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真正嘅君子咧係問禍不問福噶。啊，你知道自己有咩問題去改進，唔係問我啲福幾時嚟喎，係咪先啊？你有福嗰樣嘢你都知道啦，你而家眼前擁有嘅嘢你已經知道，問嚟做咩啊？你問一啲你唔知嘅嘢嘛，係咪啊？算命先生，我將來點樣啊？同埋我有啲咩嘅性格唔好啊？請你講出嚟啦。係問禍不問福噶，問福嗰啲咧就係愚痴嘅咯。你眼前都有福啦，你仲問嚟做咩啊？係咪先啊？但我哋要知道咧，世間咧唔會完美，有啲人咧婚姻好，健康唔好，係咪啊？啊，有啲健康好，家庭又不和，啊，有啲甚至係冇兒女，係咪？啊，有啲咧甚至咧係啊有兒有女一大班咯，但係冇屋住。世間唔會有完美嘅，啊，總有一啲咧，有一啲流失咗嘅。如果我哋而家生活咧，樣樣都有啲無有缺咧，已經好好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人咧，如果追求完美咧，就等於失去一切。世間冇完美嘅，只有我哋知足眼前無有缺，你已經係最完美嘅啦。啊，冇話哎呀，我又冇呢樣冇嗰樣，人哋有我有羨慕，唔需要啊，係咪啊？所有嘢咧係都係一樣嘅，有又如何，冇又如何咧？係咪先啊？你睇你所擁有嘅，所以有陣時去助念咧，有啲人咧佢走咗嘛，先生係咪60幾歲走咗？我話你點解要睇住你先生啫？你有幾個孫，有幾個仔女，你而家眼前都總有呢個啊？你點解睇失去嗰一點咧？係咪啊？我哋人唔好睇失去嗰一點。我哋睇下眼前自己擁有幾多。如果你話我想再要啲乜嘢，你可以從心而覓，係嘛？咁所以啊，如果你知道我哋咧多生多世咧，係咪啊？我哋咧其實咧都係經過努力，尤其是我哋今生咧，其實好多人呢在座好多個咧，都係由零開始嘅，唔係嘅，唔係一嚟到就有屋噶，係咪啊？都係自己奮鬥噶，係咪啊？咁樣你就為你自己鼓掌啦。因為你跑贏咗你嘅命運啦，我本來乜都冇啊，屋又冇啊，係咪啊？乜都冇，而家你有屋啊，有車有樓啊，係咪啊？有晒呢啲啊，你係咪已經係跑贏咗你自己命運啦？如果你唔去奮鬥，哎呀，咁嗰份工咁辛苦，哎呀喺賭場做要捱夜，我唔做啦，你有冇啊？係咪啊？所以咧，我哋有陣時咧都要讚下自己，我哋係跑贏咗自己命運噶。係嘛？不過贏幾多咧，就大家個心中去計啦，係咪啊？因為每個人嘅把尺唔同啊，係咪啊？或者係覺得我咁先多咧，係咪一間屋唔夠咧？而佛教咧亦都講啦，嗬，所有嘢緣起性空嘅，係佛教嘅理論。意思就係世間萬物萬事物皆由因緣條件具足咧就成就，條件唔具足咧就變動啊。咁啊呢個條件咧，我哋就睇唔到啊，係咪啊？兩者都係一實兩體嘅啊，咁啊，所以我哋呢度咧亦都有講到話，福係禍所倚啊，禍係福所伏。意思即係話咧，係禍福互相依存，互相轉化。喺災禍之中咧，亦都潛在着幸福嘅機緣啊。所以話有啲人話因禍得福啦，而幸福當中咧，亦都隱藏咗災禍嘅因子喎。你唔好以為而家乜嘢話係咪啊？所謂有啲人點啊，樂極生悲。咁呢個咧就教我哋啦。人喺順境嘅時候咧，保持警覺；逆境之中咧，亦都保持希望。處事咧，亦都要謙虛謹慎嘅。禍福係相依㗎。咁當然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咧講話有福咧，其實有邊個好似我哋咁有福啊？翻到嚟念佛係咪先啊？我哋專修念佛嘅人，將來就一定咧能夠離開呢個苦海。因為世間所有幾好嘅嘢，你冇一樣嘢帶得走，係好短暫，係咪啊？正所謂我哋到時帶業往生，咁所以啊，我哋咧能夠有呢個福報啊，呢個福報咧就話遇到呢個法門，令到我哋咧能夠有目標、有安全感，無論今生幾苦，都係最後一生啦而且咧佛咧亦都護佑我哋喎，係咪啊？一個念佛人咧，能夠阿彌陀佛咧有25位佛菩薩喺我哋身邊，唔使求噶，只要你念佛，
佛咧就派出25位佛菩薩喺我哋身邊護佑我哋，意思就話都會逢凶化吉。只要我哋而家咧盡量自己行善積德，改下自己嘅脾氣毛病，同人相處點樣改下呢啲就已經咧好有福報噶啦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感恩大家，南無阿彌陀佛。